我話我捉到宵夜王，但係又俾佢走甩咗。咁可能你聽到呢度呢，可能對我呢都有少少失望。係咯，就喺呢度出去咯。捉佢之前呢，個 uncle 同我講話已經幫你封好咗嘅啦，你唔使擔心啦。唯有接受現實下，咁啊睇下我哋嘅宵夜王係點樣入咗籠嘅呢？睇唔睇到啊？差唔多凌晨2點啊，嗰陣時梗係開心啦，即係哇！估唔到咁快可以捉到啊！啱啱好啊，嗰陣時我啱沖完涼啊嘛，咁啊喺屋企咧就即刻飛過去啦，咁啊好開心喎，全程都包括半路嗰陣時咧，我都喺度諗啊，咁啊就覺得咦，宵夜王好似好溫柔咁樣喎，因為咧佢又冇好似花佢哋咁樣啦，咁樣就好似好想出去咁樣啦。喵喵 ，Hello， 宵夜王，喵喵，哎呀，醒啦吧你，喵喵，哇，宵夜王，不過你唔知我自己叫宵夜王，你好細粒啊！我嚟幫你噶，你以後唔使受苦啊，成日生 BB 啊！你係咪好攰啊？